各位聽眾大家好，而家最近網上咧就啱啱討論緊咧，就都因為之前成龍大哥都喺嗰啲訪問到啲舊嘅片段啊，舊嘅訪問咧就都講咧就話其實咧如果講起打起上嚟咧，李小龍咧都唔係話真係好打得嘅，係啦，因為而家好多人都將佢神化咗啊，或者係覺得李小龍係最好打，係華人最勁，係啦，咁佢話而家。即係佢即係喺國內啲訪問裏面講得咧，就係話其實打起上嚟咧，即係李小龍未必係咁勁嘅，係啦。咁呢啲一出咗之後咧，好多坊間嘅人都會睇到，其實就係話，哇！究竟其實或者就算冇呢啲訪問啦，未有呢啲網絡嘅片段咧，其實就大家都好想知成龍同李小龍打起上嚟邊個好打咧？當然成龍就覺得自己係唔會輸蝕嘅，係啦，佢嗰啲踢腿啊、功夫啊，就算打關鬥咧，都係勁過李小龍嘅。即係佢喺個訪問裏面咧，有少少咁嘅含義，甚至到最後主持人都想問佢嘅又話：咦，咁你真係打嘅時候，你覺得邊個好打咧？成龍就即係好似有個感覺，就擰頭啦，唉，好啦，俾佢讓佢贏啦，即係覺得。即係覺得就係話而家大家都將李小龍捧到咁勁嘅時候，佢都唔想話佢一定贏，唔想話自己係好打過佢，就係話唉，好啦，我讓俾佢贏啦咁樣，即係當佢係前輩啊咁樣。咁其實咧好多成龍迷啊，或者好多觀眾都會有一個疑問：哇！你講到自己咁好打嘅咩？因為喺李小龍嘅我哋嘅認知裏面，或者咁多勁人出嚟講咧，即係話。其實李小龍係真功夫嚟，係啦，咁佢功夫亦都係好有 powerful，好勁，同埋喺暫時嚟講，喺華人嚟講都算係好勁，好多外國人都推崇佢嘅。好啦，咁我哋去研究下啦，因為而家好難就係話揾成龍同李小龍打一次啦。咁究竟邊個好打啲咧？我哋即係客觀地去觀察，同埋客觀地去睇下究竟成龍大哥定係我哋嘅偶像李小龍功夫之神李小龍係邊個好打啲？咁嗱，我哋可以從幾方面去睇嘅嚇，即係佢哋唔一定要真係打起上嚟，我哋可以從幾方面去喺啲以往嘅片段啊，或者真實嘅人物嘅採訪裏面啊，都可以睇到一啲嘅跡象同埋一啲嘅證據啊，可以知道邊個好打啲。嗱，我哋講一講李小龍啦，我哋嘅偶像啦，我哋即係華人嘅功夫之王。李小龍咧好多公開嘅片段啊，佢唔係講電影啊，即係因為我哋唔可以從電影片段去評論邊個好打嘅，係啦，我哋要真實，因為電影片段咧當年拍出嚟嘅感覺咧就好嘅剪接技術啊，或者當年嘅特技技術咧都唔係咁高，所以睇出嚟李小龍如果用電影去比較嗰啲畫面咧，咁咧就係唔公平嘅，係啦，因為而家我哋嗰啲剪接啊、技巧歪呀都好勁，係啦，咁所以睇到現代功夫片咧打起上嚟好似好勁喎，咁以前李小龍睇嘅影片咧就好似係好實在，但係佢唔夠好似嗰啲感覺冇咁順暢，但係我哋唔可以用電影嘅畫面去比較，嗱，我而家用真實嘅畫面啊，咁李小龍點解我會覺得佢嘅功夫係好打啲啦？即係我自己嘅觀點就係佢喺好多公開場合唔係拍電影啊，佢上過《歡樂今宵》啦大家都知道啦，表演過佢嘅一陽指用一隻手指可以做3下4下掌上壓。咁你諗下佢嗰個臂力係幾咁犀利個支撐力，大家都睇佢臂力，我哋從臂力去睇，甚至佢喺美國嘅電視台啦都表演過佢一陽指係用一隻手指去篤去做3、4下嘅，係啊，咁你諗下佢嗰個臂力，咁你可以話哇其實呢度係睇到佢嘅肌肉個結構同埋個整體嘅平衡力係好強 ，OK。咁第二就話你可以睇到咧，佢喺歡樂今宵嘅表演片段咧，佢係一隻腳可以踢嗰個沙包啦。嗱，佢唔係話特技啊，或者有啲特技人去就特技啲人，咁佢而家用個沙包咧，即係踢飛咗一個咧，嗰個咧喺個空手道嘅學個功夫都幾高大嘅，你睇到片段，咁佢一腳就將佢踢開，OK， 一腳係將佢踢開，踢到應該大概4、5個身位後面，咁彈咗喺後面。咁你諗下佢嗰個腳力係幾咁犀利？咁你可以話哇，嗰個人會唔會扮嘢啊、就啊咁樣咧？嗱，
咁呢樣嘢咧，如果你要講呢，嗱，我哋唔去分析呢樣嘢，但係咧，我就覺得咧，就係從佢嘅個動作姿勢向後咧，係好自然嘅被踢開咗，係啦，好自然被踢開咗，係啦。咁第二佢仲有第三個表現係咩咧？就係當時咧，歡樂今宵咧，佢有塊板嘅，有塊板。咁而嗰塊板咧，佢揸實咗啦。咁跟住咧，佢隔離其實佢喺現場咧係有一個係空手道，即係劈開板嘅一個師傅企喺度旁述緊嘅，係啦，因為佢帶埋佢啲徒弟上嚟同李小龍比試嘛。咁劈開板嗰個師傅咧就憶述翻啦嚇，即係憶述翻啊，當年佢睇到咧佢係好震驚啊！踢板啊，大家以為好容易啦，嗰塊板啊踢開佢好易啦，好多人都踢到啦。咁但係原來咧。你哋而家嘅人咧，佢分析點解佢會覺得好震驚咧？因為佢成日都睇好多徒弟啊，好多人去踢板嘅啦。但係點解佢覺得震驚咧？就係話佢踢板，李小龍踢出去嗰個板嘅嗰個爆發力，同佢哋平時踢係兩件事。OK，佢踢出去咧，佢形容當時佢見到咧，李小龍嗰塊板揸住咗啦，但係咧嗰塊板咧。唔係好似佢哋平時，李小龍要求佢哋唔好兩隻手上下揸住隻塊，即係正常踢板咧，你係上下上面有隻手，下面隻手咁揸實，即係揞實咗嚇，揞實咗咁咧踢你咪好易，即係你好似有個力咁擋住咁，你咪可以踢斷佢啦，係啦，即係上下咁擋住揾個師傅。但係李小龍當時係叫佢踢咧，大家可以睇翻《歡樂今宵》片段啊，可能我陣間播一播啦。佢係叫嗰人單手揸住個板，單手吊起隻板。下面係冇第二隻手噶啦，即係你認明啊？即係佢係單手揸住個頂，個板係喺條條揈嘅 ，OK。然後李小龍就一腳踢，然後個板咧係原地喺個手度爆開。即係話其實你係嗱，即係如果你踢板，你有人知道，你有時你揸唔實咧，你踢落去啲塊板係成塊飛開嘅，係唔會裂嘅，因為嗰人俾你一踢咧，嗰人如果揸唔實咧，係成塊板踢。因為你隻腳飛埋嚟，都有個衝擊力㗎嘛。咁如果揸唔實咧，塊板係會成塊原地咁跌咗，或者飛開咗。係一塊板完整。咁所以要揸實嘅，你要兩隻手上下揸實。咁然後嗰個普通人咧，譬如普通嘅空手道一踢咁啊，你要揸實啲喎，你要一踢唔好鬆手喎，咁嗰先可以踢爆佢啊嘛。好啦，但係李小龍就唔需要佢嘅單手。而嗰個人都喺嗰2秒1秒裡面嘅咧，佢都佢都唔知發生咩事嘅時候，如果一踢個板就炸開，原地向四圍炸開踢開，唔係踢開一半啊，係踢開3、4塊彈開，好似一個米字形咁散，好似砰一聲，好似有佢話形容當時佢見到嗰個爆炸力係好似你係揾子彈啊定係槍一射將塊板碎開咗，係啦。係唔係就咁原地裂開一半或者裂開兩邊咁樣彈開咗？而嗰個人吊起嚟，你能夠咁速度，即係話你能夠踢開板炸開咗、爆開咗，然後又隻手係冇甩到嚇，即係個李小龍係用一個好快、好勁、寸勁嘅方法踢埋去，用隻腳踢埋去，好似佢嘅理論咁，佢係做得到嚇。速度同爆發力係一去衝埋，好似子彈咁，砰！成塊板就碎開，就係碎開咗幾塊，咁就向四周邊彈開晒。咁你可以睇到佢嗰個速度同爆發力。咁你如果諗下，如果嗰塊唔係一個板，係一個人嘅心口或者頸骨或者隻腳啊好，或者係你打起上嚟嘅時候，如果佢用呢個速度同埋爆發力掟埋去嗰個人嘅時候，你隻手應該斷咗，因為佢可以凌空咁樣將塊板踢爆咧。咁你隻手有冇個板咁硬啊？你有冇佢咁硬啊？嚇！即係或者你會講嗰塊板啊？嗰啲板嗱，但係我哋睇到片段個板咧，係比起平時表演嗰啲板咧，即係人哋嗰啲空手表演再厚少少嘅，係啦。咁你可以話，嗰啲板咧，嗰啲板唔係咩板啫。但係你話要聽，佢如果用同樣嘅爆發力同埋速度去踢落個人度咧，嗰人真係會傷得好緊要，其實根本都唔使點打，因為而家咧嗱，咁我哋就可以睇翻咧。如果用李小龍嗰個功夫，嗱，如果你話打關鬥啊，同埋嗰啲姿勢啊，即係你打功夫都有嗰啲叫姿勢啊，好多嗰啲啊打出嚟好好睇，好似成龍咁打得好好睇，有啲人都打得好睇，但係李小龍係未必要需要打咁多姿勢，打咁多關鬥嘅，係啦。
佢係未必關鬥可以打得好似你咁靚，但係或者要你打起上嚟，佢個撞擊力佢就要一下速度爆發力撞擊力一嘣中咗你隻手又好，中咗你膊頭或中咗你頭都好啦，你基本上冇得再表現，你基本上都唔使再耍咩姿勢就暈低㗎啦，係啦，即係如果用佢嗰個腳力去踢落你個頭度咧，我諗成個人都已經暈低咗啦，都應該冇咩可以搞㗎啦，腦震盪都似。咁所以我諗我中間會拆翻啲片段俾大家睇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就係話呢啲係真實影片喎，佢想現場表演喎，冇特技效果嘅嚇。咁仲有佢喺外國佢表演嗰啲即係寸勁，用手點樣去將個人推，用個手指一推，個人成個外國人成個向後坐低向後，咁陣間都可以睇翻。咁用咁多表演嘅時候，你諗下佢個寸勁佢個寸勁。嗰個人係揸住一個嘅寶，佢用個手掌督住佢一下嘅啫，佢冇話拉行佢打佢一拳，佢只係用咗一個手掌嘅距離就扼埋佢咧，嗰人可以退後幾尺嘅啦，係啦，咁我係鬼佬嚟㗎，個鬼佬亦都受到訪問，佢都話完全冇諗過自己咁高大咁企到咁穩嘅時候，都可以俾佢一個寸勁向後褪咗幾個身位坐落張凳度。咁呢啲人全部都唔係演員嚟嘅嚇，亦都唔需要幫李小龍講好説話嘅。佢哋係震撼到一樣嘢，就係話，哇！即係未見過咁犀利。好啦，嗱你可以話李小龍耍出嚟，如果你叫佢耍一套功夫咧，佢未必夠而家成龍或者好多人耍得好靚嚇，即係嗰啲關鬥踢腿啊。但係佢個實際嘅打出嚟個力。同埋佢根本唔需要咁多花招，佢一下嗱咁你可以其實如果成龍大哥想覺得自己好打過佢咧，其實可以話你嘅動作姿勢一定靚過李小龍嘅，係啦，成龍耍出嚟嗰啲招數。但係如果你想證明自己好打咧，你就可以試下做翻呢樣嘢。你可唔可以一隻腳踢揾個人吊起塊板，一隻腳踢爆，嘣一聲好似子彈咁，嘣踢爆咗嗱。如果你同埋你個寸勁可唔可以一下就將個人壓過去？係啦，只要做呢兩樣嘢係啦，同埋一樣指啦。我覺得板嗰樣嘢好真實嘅係啦，因為板係唔會講大話嘅，板係唔使同你做戲。你話我踢開嗰個人，嗰人會唔會係同你夾埋？呢啲仲可以有啲商榷。但係你話你個板一爆開咧，係冇嘢可以講嘅係啦。咁仲有喎，李小龍仲有好多嘅事蹟，就係話佢曾經佢唔係一個，因為佢好中意武術，好中意同人交流，佢直情係同一啲高手咧對招過招，佢好中意嚇。大家啲訪問都知道，佢係好中意即係話知道你，哇！你喺呢個界別好勁嚇，我哋試下嗱打一場試下，或者打幾招試下。咁佢試過同邊個咧？我哋都好熟悉嘅洪金寶大哥啦嚇。當年洪金寶大哥即係話。見到李小龍就hello 喂，聽講你隻腳好勁喎，好打得嘅喎。咁李小龍即刻望住佢啦，即係呢個係洪金寶大哥自己親述。佢即刻話：咁試下啦，一下啦。咁好啦，咁準備試下時候，洪金寶好行埋去，準備出招嘅時候，李小龍隻腳已經劈到佢個頭嗰度啦，一下已經劈到佢頭，但係冇打落去。當然佢已經指住佢頭，隻腳已經係埋咗佢身，呼一聲。咁洪金寶以洪金寶佢嘅姿勢，佢唔需要講大話，佢會覺得哇，直情自己都未預備好咧，即係都未嚟得切諗咧，隻腳已經喺佢嘅頭上面啦，係啦。咁呢個係一個真實人物所講啦，佢唔需要去追捧李小龍嘅，係啦。咁第二就係話李慧敏啦，即係陳慧敏啦嚇，陳慧敏係幾屆拳擊同埋自由搏擊泰拳嘅金牌即係當年陳慧敏好勁嘅。大家都知道佢真喺擂台上好勁，真實功夫嘅。佢亦都同人講話，同李小龍較量過咧，佢覺得真係唔好同佢真係打，因為較量大家係點到即止嘛。佢試過佢一啲拳同埋腳咧，佢已經知道係佢自己都認輸啊，佢自己都知道。係唔可以同李小龍真實咁打嘅，自己會真係打到傷咗嚇。佢訪問你個面，佢而家佢有幾個金牌冠軍，佢需唔需要去捧另外一個人咧？唔需要，佢自己都好有料噶嘛，自己啲肌肉自己爆發力都好勁喎。但係佢都知道自己係唔夠李小龍嗰個功夫嗰幾下，因為佢試過啦，佢當年係真係試過，然後佢講翻出嚟。咁所以成龍大哥所講嘅嘢咧，佢係冇試過。嗱，你有冇試過同佢真係打？冇。當年佢都好後生，成龍可能10零歲，李小龍30歲。咁大家有冇試過打咧？當年點解成龍唔敢出聲話：咦，我同你打過啊，試下。因為佢知道根本冇可能。
咁可能去到呢個時候，佢梗係覺得自己係好勁啦嚇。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從呢啲客觀因素去睇咧，只要你能夠睇到李小龍個表演嘅真實片段啊，唔係電影裏邊真實片段裏面嗰種勁啊、寸勁啊，同埋嗰種踢沙包嗰個力啊，同埋個速度咧，你睇翻個現實生活有啲片段咧，其實佢比電影更加流暢嘅。因為電影可能佢就住，有時你見佢啲腳，啲電影啲腳咧有啲位咧，即係如果佢用 wide angle 咧，佢有好多時咧用啲 wide angle。而家咧係唔敢用呢啲 wide angle 嘅，而家通常都係用啲 close up 啊、腳啊、人啊咁樣。真實嘅功夫最有料嘅人咧，就係你可以用個 wide angle，你睇住我點樣轉身一踢埋去，我成個人俾你睇晒，成個人俾你睇晒，冇剪接嘅。你可以睇到佢啲 wide angle 啲踢腳係速度係好快。當然佢嘅流暢度或者佢個踢嗰個，你而家睇嗰啲電影好似好勁咧，因為嗰啲電影係近 shot 剪接，再加 wide shot，再加腳，咁咪覺得嗰人好勁咯。但係其實能唔能夠一次過做晒咧，未必。係啦，咁李小龍你睇佢嗰啲 wide angle 咧，佢特登俾你睇嘅嚇，但係佢都要就住對方，因為如果真係劈落去真係有問題，所以你再真實啲睇咧，就睇下李小龍佢日常生活練功夫嘅時候啲美國嗰啲片段咧，你見佢踢腿同埋轉身係好流暢，因為佢唔使就住啊嘛，佢一下就踢落沙包度，佢唔使就住，你見佢係好流暢好快嘅，係啦，咁所以其實縱觀嚟講咧，應該咧。即係大膽啲講咧，同埋咁多就算佢拍攝嘅好多電影裏面有個叫美國嘅空手道嘅冠軍啦嚇，即係大家都知啦，佢喺一套電影《猛龍過江》裏面咧，嗰個都話俾人聽，李小龍功夫嘅腳力同埋手力係好犀利，好犀利。